開心嚟到1664啤酒同 Claude 聯名嘅 event， 裏面有精心設計嘅鋪頭，打造出呢次聯名嘅專屬街道，有賣好多小食同甜品，驚會餓親。行入啲就可以睇到今晚表演嘅舞台，好鍾意呢款布有 Claude 嘅絲綢元素。呢個布莊內有乾坤，等我入去睇睇。哇哇哇！好多人排隊，終於睇到今次聯名限量發售嘅周邊產品。呢件衫用料好厚，絲綢元素花紋好靚。妹妹仔同我講件衫賣325馬幣，有送4罐1664啤酒。哈哈，見到隻鬍鬚狗，憑手帶入場可以免費1支啤酒。今次聯名嘅杯好靚，哇！可以好 chill 咁響呢度嘆我支啤酒。總俾我發現到打卡位，飲晒返屋企瞓覺。再會。